今次帶大家嚟深圳又玩返一日，順便隔咗一年，係時候指定動作返愛康健洗牙啦。點解我會揀返愛康健度洗牙？原因咪就係佢嘅服務細心，洗牙洗得夠仔細乾淨，而且仲會有一個優質嘅環境。我自己就好着重生活質素，所以即使去洗牙，我都要揀高品質嘅牙科體驗。愛康健除咗有超聲波洗牙服務，仲會有智慧植牙、牙齒矯正、杜牙根、補牙、兒童口腔、舒適拔牙、藍光美白同埋全瓷牙嘅服務。而富亨呢間分店環境又大又靚，喺等候區嗰陣仲唔使同人逼，真係好似去咗香港嘅會所同埋酒店嘅 feel 啊！咁我今次就嚟到新店呢一間富亨口腔門診部嘅愛康健嚟洗牙啦。咁我自己就覺得呢度嘅環境真係好大咧，可以睇翻我陣間啲片咧剪翻，你就會見到個環境好大啦，好舒服啦。其實基本上我坐喺度咧，好似去咗會所種感覺咁樣，即係有啲好 chill 嘅。其實我都覺得嚟緊呢度。咁講翻今次我洗牙嘅感受啦，咁一如既往啦，都係覺得係好舒服啦。咁因為我而家最近係真係患咗有敏感牙齒，即係好酸軟啦，成日經常。咁其實我嚟洗之前嗰一刻，我都驚自己會唔會今次會特別痛、特別酸軟。咁其實都有擔心嘅。咁但係咧，啱啱洗嘅時候咧，完全係打消咗呢個問題嘅。咁因為洗嘅時候咧，牙醫佢好細心啦，同埋好輕手啦，同埋佢係真係慢慢咁同我洗。咁佢係逐個，即係你 feel 到擘大個口咧，其實佢係逐個罅咧，同你清洗得好乾淨啦。咁你有個感覺咧，就好似係真係喺度做緊洗牙嘅 SPA 咁樣。咁我哋平時日常生活已經好壓抑，咁難得放假翻內地，梗係想玩得輕輕鬆鬆啦。咁而呢一度富亨嘅環境同埋嘅客戶服務咧，真係令到我有一種好放鬆感，即係放緊假好放鬆嘅感覺。咁所以其實我都好推薦大家過嚟洗牙。洗完牙時間尚早，就梗係揾間 cafe hea 下啦。而平安金融中心嘅 Tea Stone，我一直 book 乜咗佢好耐，因為佢有別於一般傳統中式嘅茶店。喺呢度你唔會有一種拘謹嘅感覺，反而可以同你嘅朋友或者另一半好 chill 咁坐喺度傾下偈。如果你哋都想了解更多中式茶嘅文化，咁呢間 Tea Stone 就一定啱晒你哋。大家唔好諗到飲茶淨係上咗年紀嘅人先中意，其實而家中意飲茶嘅人都越嚟越年輕化，所以喺呢度佢哋都會將一啲傳統嘅茶 mix 咗一啲新嘅配搭。而我點呢一個美與茉莉嘅冰中式，飲落去就好似冇酒精版嘅梅酒咁，酸酸甜甜之餘，仲會帶清新茉莉花嘅餘韻香氣。而肥仔點呢一個嘅蘭花香單叢，會有濃郁嘅蘭花香同蜜香，花香味持久，茶湯入口甘醇，仲會自帶回甘嘅感覺。你哋千祈唔好睇小佢送俾你嗰兩塊小茶點，真係超好味啊！重點佢係冇得買噶。識我嘅朋友都知我好鍾意去動物園，今次就有朋友推介我嚟呢一間窩窩文寵心友會。喺呢度我可以親近我最鍾意嘅狐獴同埋卡比巴啦，佢哋真係好鬼餵食噶，你睇下佢仲要揈揈下隻耳仔，勁得意啊！再一路望住佢哋食嘢個嘴，真係好療癒噶。我有隻鹿啦，其實入嚟之前，我冇諗過呢度有咁多隻羊同埋草泥馬。
佢哋一見我揸住兜蘿蔔，即刻隻隻都衝晒埋嚟。從我嘅表情就已經反映咗當其時我係有幾咁緊張。你仲要行到，隻佬唔該你。好失望啊佢，隻大羊咯，俾好多佢啊！我又冇諗過呢個區嘅動物都幾乾淨，入到去氣味唔算好大，而且佢哋嘅毛髮同埋皮膚都冇太大嘅問題，隻隻都好精靈，不過就係餵食咗少少。去到我最中意嘅狐獴區啦，呢度真係有超多隻噶。喺呢度你哋可以選擇加錢餵佢哋食嘢。不過我去到嗰陣只有一個職員，同埋有另一批嘅遊客喺度餵緊嘢食，所以我等咗一陣就走咗嚕。而呢一個鸚鵡區，你可以超近距離望到佢哋，不過記住眼看手勿動，如果你亂咁摸佢，佢哋會驚噶。最後我再去埋呢一個爬蟲區，有留意我 IG post 嘅朋友，應該有見到我之前去西沙高坡嗰度抱過一條手工上手，嗰陣時其實我好緊張同埋驚驚地噶。不過今次我要挑戰自己，我決定抱佢哋。佢哋真係好乖同埋好得意，雖然佢哋嘅外表蠢蠢地加惡惡地，但佢哋嘅內心其實係溫順到爆炸噶。但我相信呢條應該係只可遠觀，不可褻玩。我哋都係保持返適當嘅距離啦。拜拜。